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咁靚嘅莊園。今日天氣真係好啊！咁呢，我係 Anita Tam。咁今日聚會之前呢，我哋先玩個遊戲，由 Carmen 同 David 同大家玩個遊戲先。可以。咪三啊？係啊，開到3/3係好盡㗎，後邊早晨，早晨啊！早晨。好大聲啊！嚇親我自己啊！我好感謝神啊！今日個天氣真係好正，即係我哋琴日嚟 set up，咁係咯，都有祈禱啦，但係冇咗。冇聲喎。都有祈禱啦。咦？冇咗。得你可以支咪啊！唔好轉，唔好轉，唔好轉，唔好轉。唔好轉啊！唔好轉，唔好轉，唔好轉，唔好轉。撳個嘢，上面有個掣。上嗰個掣。有冇？係咪呢個掣？冇息路。呢個冇個掣。冇息路得啦，換啦。哦，冇息路。咁我俾你先啦，一係我俾你。俾住。哦，呢個冇咗，係啊。係啦，咁感謝神啦。琴日我哋得祈禱啦，為咗即係個天氣好啦，咁神都應允我哋嘅禱告，感謝神。咁好啦，David。咁今日我哋好似有一個好好玩嘅遊戲喎。點解你有歌，你有出貓紙，我冇嘅？一早叫你預咗㗎啦，又唔聽講。你知道我呢啲有呢個佢叫讀寫障礙嘅人睇字係睇唔到嘅。咁冇辦法㗎啦，你要克服佢啊！你高層嚟㗎嘛。我高層，因為我生得高過你2寸啫。好，咁咧你有一個係因為嗰個遊戲嘅，個遊戲係估歌仔係嘛？遊戲點玩啊？嗱，咁我話俾大家聽啦。咁我同 David 咧就會唱一啲70至90年代嘅流行粵語歌曲。又冇咗。係哎呀！粵語歌曲。咁我哋咧就會唱幾句。咁唱幾句之後，跟住點啊？但係如果台下嘅觀眾咧就要去估啦，咁樣去估下個歌名，咁啊估到就會有獎啦。但係如果中途中途講個名出嚟咧，係唔會有獎品嘅。點解咧？因為咧，因為有個原則㗎。好，咁我就講下嗰個規則係點樣啦。當我哋咧唱完幾句歌仔之後咧，咁就會數1、2、3嘅喎。咁你哋就要舉手。咁我哋就睇下台下，咁邊一個係舉咗手最快舉手嗰個，咁我就會邀請佢哋講個歌名出嚟啦。咁先會有獎品嘅。但係中途如果噏咗個歌名出嚟又冇舉手，我哋又或者係又冇俾我哋選中嘅。咁就唔會有得獎嘅。嗱，記住啊，無啦啦中途又唔舉手，又冇被邀請，突然間講咗出嚟咧，就算中咗咧，都冇禮物㗎。大家明白㗎啦嚇。好明白，我都好明白，大家一定明白。好。咁啊，第一首估嘅歌仔咧係合唱嘅。誒，我聽唔到你講乜嘢。俾你聽。好，咁。好啦，咁明白啦，咁我而家開始啦喎。好，第一首歌係估歌名嘅，合唱歌。明白世途多麼險阻，問你此時三心兩意。看遠路正漫長，誰為抉擇最容易？前路渺茫，請關心先，要唱晒被邀請先嚇。問你可曾身心悔意？要退後也恨遲，人在旅途灑淚時。好啦，嗱，準備啦，而家就係準備嗰一刻啦。咁咧，我哋咧就係今次係估歌名啦。放低晒手先，我哋鬥快嘅。咁咧，我咧就會數1、2、3，咁你哋先舉個手喎。跟住歡樂小姐就會望住你哋嘅，嗱，大家。冇錯。咁大家預備啦，1、2、3。啊，依位姊妹。Patty 姊妹。
人在旅途灑淚時。耶！有禮物，好難證明大家都有翻咁上下年資啊！唔錯唔錯，真係好聰明。咁咧，即係今次攞咗禮物嘅咧，陣間咧就可以喺心裏面估，但係就冇得再攞禮物㗎啦。嗱，我哋有好多份㗎，咁我哋又嚟過啦。呢首歌係咪要交俾我㗎？想嗱，第二首歌估手易啲啦，交俾你。突然間空氣有啲冷，有啲暖添，真係。冷暖那何憂？回頭多少個秋？尋遍了卻偏失去，未盼卻在手。我得到沒有？沒法解釋得失錯漏。剛剛聽到望到便更改，不知哪裏追究。好啦，我哋又嚟過啦喎，又係頭先嗰個動作啦，又係我要邀請嘅。今次係估咩呢？估歌名。咁咧，我一數1、2、3，大家就要舉手啦嚇。預備，1、2、3。大家都好快。哇！我即刻，黃色嘅姊妹就係我哋最中意少年嘅姊妹。係啦，咁啊，可唔可以邀請佢講啊？佢俾你啦，你啦，一生何求？耶！有禮物，有禮物。證明大家都真係啊！我覺得呢首真係好容易嘅。其實咧，本來話揀呢首歌嘅時候咧，其實唔想揀首咁易嘅，但係咧，耶！咁係有啲原因嘅。點解？咩原因啊？咁我陣間講啦。好啦，咁而家嚟緊落嚟呢一首咧，我將要唱成一個咩效果咧？咁大家又估下咯。大家聽下個效果啊！咁咧，嗰把聲要變啲嘅，因為要變翻嗰個年代啊嘛。咁啊，開始啦，難少少啊，呢首。懷念過去，像陶醉一般樂事，一般令人流淚。好慘啊！聽我歌。望如人生快樂榮記趣，悲負深刻藏骨髓。好啦。咁咧，使唔使俾多啲 tips 啊？大家唔使 ，OK， 我聽到有人話唔使啦。咁咧，我又嚟咯喎。我嗱，今次係估歌名，我數2、3啊，預備1、2、3。呢位白色衫嘅姊妹，我當變為師。好嘢，好嘢，好嘢，係你啊！你又有禮物啦！我聽到啊，好。冇份嘅嚇。放心啦，禮物好多份嘅。好啦，咁啱啱數完啦。咁 David，我啱咧就變咗身啦。係變咗身，變咗邊個嚟㗎？咁成個唱腔咧，我都變咗一個唔知咩身啦。係。咁而家咧就到你做翻你自己啦喎。我自己，我自己好簡單啫。咁大家估一下，阿 David 會用一個咩唱腔嚟唱呢一首粵語歌曲啦？交俾你。要對住你先唱到嘅喎。啊，唔好啦！無言輕倚窗邊凝望，與世急也亂。似個風寒滿途鬱結，路馬着厭倦。舊友吹出煙圈，回望以往的片段。幾許風雨，我也經過屹立到目前。都話你係佢嚟㗎啦。係啊，完啦，你而家上翻嚟啦。我都話你係佢嚟。好啦，咁而家咧，大家都知道我想話咩啦。估到㗎啦。今次唔係估歌名喎，今次咧係要估呢首歌係邊個唱嘅個原唱。唔難㗎，俾晒 tips 㗎，好正㗎，估得到㗎，因為其實佢成個佢㗎啦。傻啦，大家唔好聽佢亂咁講呢啲嘢。好啦，我又嚟㗎啦。大話嚟嘅。咁我哋陣間咧數1、2、3就要舉手估嗰個原唱啦。好，預備，1、2、3。白色衫呢位姊妹。
羅文啱咗，有禮係啦，物。就係我哋嘅羅記啦。唔係羅文啊，錯啊！真係有答案啊！係咪好似佢啊？我都話一個上咗㗎啦，上咗個身咁啊！羅文矮啲嘅。哦唔，係啊，錯啊，唔係羅文。咁我哋又嚟過啦喎。嗱，嗱，咁不如就唱翻一首女仔歌啦，估下個歌星名同埋個歌名，好唔好咧？哇，今次難啲喎。嗱，今次呢首真係出題難㗎嚇。如果真係掂嗰個咧，陣間咧食多一件西餅。嗯，咁我開始啦。斜陽無限，無奈只一息間燦爛。隨雲霞漸散，逝去的光彩不復還。遲遲年月，難耐這一生的變幻。如浮雲聚散，纏結這滄桑的倦顏。繼續啊，繼續啊！漫長路，驟覺光陰推間，歡欣總短暫未再返。哪個看透我夢想是平淡？仲有冇添啊？冇啦，咁少咋？好多㗎啦，好需要開估咁滯㗎啦，多到。好啦，咁我哋又嚟呢個準備1、2、3遊戲啦嚇。係，咪住。咁我哋要估歌名同埋個歌名同個歌星啊，大家收翻手先，收手先。咁我歡樂小姐望住嗰邊，唔好望住我，望住嗰邊。啊，1、2、3。哇！呢度舉咗，哇！呢邊舉咗幾多個？再唔喺呢邊啊！我哋紅色衫嗰個姊妹，喂，天天主歌，陳慧嫻，呢個紅色衫個紅色衫姊妹。梅艷芳《自由之歌》。你好聰明啊，好聰明啊，又有禮物。雖然阿嫻姐咧都唱過，係我唱㗎。係咩？你唱嘅咩？係啊，你上嚟，你上嚟。我哋有個娜姐嘅。好啦，嗱，陣間呢一首歌咧，其實講真嚇，個人要好長氣先得嘅，咁梗係要交俾阿 David 啦。唔係個人係好有陽光氣息嘅。係咪好長氣嘅？大家嗱，呢個真係 tips 嚟㗎，大家要明白啊。係邊個入？哦，入唔到啊！真係。好啦，我哋準備唱歌啦。好長氣㗎。命運就算顛沛流離，命運就算曲折離奇，命運就算恐嚇像你做人沒趣味，別流淚心酸更不應捨棄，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好，繼續。嗱，呢首咧唔係估嗰個明星，但係估嗰個歌名。咁我又數啦唱到嗨咗都唔記得咗名添。喎，咁樣數係要點啊？數完跟住嗰個人要舉手喎，知個答案好啦。知道。 1、2、3。哇，好快大家哇！今次個個都好快喎。大家反應好呢位快。藍色衫嘅姊妹，紅日耶！啱啊又有禮物啦，好嘢！嗱，咁我哋唱咗咁耐都係啲70、80年代啦，有啲就過咗氣，有啲就走咗啦嘅歌星啦。咁我哋不如唱翻啲90年代嘅詩歌好唔好啊？哇！今次咧有啲難度㗎，係詩歌，我都覺得難唱呢首，不過好好聽，而且係我好中意嘅一首詩歌。開始。傳說人生只不過是個夢，是個夢，無方向，無意義，沒內容。沒有內容。貧窮或富足，結局都一樣相同，如炊煙飄散，埋在糞土中。好。咁我又開始數啦，嗱，今次係估歌名嘅，嗱，今次真係有啲難度噶啦。咁歡樂小姐有冇預備啊？有冇發掘到邊啲啊？好啦，咁我數1、2、3，好啦，大家有啲預備啦嚇。1、2、3。頭先大家啲反應好犀利㗎。 6個字嘅個名。好，6
個字嘅。咁咧最嬲尾嗰個字係個天字，好大 tips 嘅其實。誒，有人舉手啦！好，耶！呢位姊妹，沉着你的那天，冇錯，哇犀利真係叻啊！呢個真係叻啊，真係叻㗎，犀利啊！犀利！好，可以派一份禮物，派一份禮物。真係詩歌真係好難嘅，真係。詩歌咧，其實好多詩歌好似一啲流行歌咁好聽嘅，咁所以大家唱多啲詩歌啦。好啦，嚟緊呢首歌勁啦，嗱，點勁咧？我聽過我爸爸唱嘅，咁咧即係唔係我嘅年代啦，咁即係我爸爸嘅年代咯即係又搞我啦，係喎，咪？咁梗係唔係我識唱嘅時候啦，咁又要交俾 David 啦，爸爸年代。我都唔係你爸爸嗰個年代，我都唔係你阿爸嗰個年代。爸爸年代。呢個應該係某啲弟兄嘅年代嘅，好難分啊！難分真與假，人面多險詐，幾許有共享榮華，善伴水滴不分差。無知井裏蛙，徒望添聲價，空得意目光如麻，誰料金屋變敗瓦。好啦好啦，係咪掂啊？使唔使再俾多啲 tips？ 我覺得唔使㗎，因為佢就因為佢真係嗰個爸爸年代就真係唱得到個韻味啊嘛。我哋 OK，聽啊，卡文唱得多嘅。梗係唔同啦，我爭好遠嘅。OK，咁我又數啦。咁大家預備隻手喎，係歌名啊，1、2、3。呢邊，我俾睇先啊！見到，藍色衫呢位弟兄。浪子心聲犀利！好，咁啊，卡文啊，而家咧我哋採咁多7、80啦，有啲詩歌啦，有啲女仔歌啦。咁而家呢首歌咧，嗰個唱腔咧個嘴咧，好似嘟嘟下咁唱嘅，嘟住個嘴嚟咁唱嘅。咁嘟住個嘴呢樣咁嘅嘢，就交翻俾阿卡文嚟嘟啦。開始。不相信未作犧牲竟先可擁有，只相信是靠雙手找到我欲求。每一串淚水換每一個成就，從來得失我睇透。好嘢，嘟得好好啊！嘟少少，嘟少少咁，下次嘟多啲，嘟多啲。咁好啦，咁我又數啦，係咩歌名？咁預備啦喎，1、2、3。順我亂流，啱啊！但係我哋講咗一個遊戲嘅規則咧，就係唔可以騎落嚟，所以咧真係要拋俾另外一個姊妹啦。頭先我見到有一個姊妹咧。係有一個，你可以選擇派一個禮物，你呢個禮物送俾一個有粒星星嘅姊妹嘅，或者弟兄嘅，係啊，咁我又係啦，交俾你，你幫佢即係送呢份禮物出去。佢有啦，送禮物出去，你想送俾呢？係啦，你選，俾你揀。好啦，跟住落嚟唱一首合唱歌啦。好啊！呢首係最後一個合唱歌嘅遊戲嚟㗎。咁大家細嚼下歌詞啦，估唔估到呢首歌咯喎？咁我開始啦，女仔開始。女仔先。對抗命運，但我永不怕捱。過去現在難題仍難解，人生的彩筆點上悲歡愛恨，描畫世上百千態。控制命運，任我考我看牌，看似夢幻，凡人難盡了解。人間的好景，給我一朝破壞，榮辱愛恨任分派。努力未願平賣，人性我沒法賤賣。
今天死結應難解，努力興建，盡情破壞，彼此也在捱。哇！唱啲好鬼死嘆息嘅嘢啊！咁真係唔係咁容易估嘅，我估。咁我又數1、2、3，大家講個歌名出嚟咯。我邀請嗰位就要講噶咯喎。預備，1、2、3。咁我就邀請 Terry 講個歌名出嚟。最尾個都可以舉嘅。但係 Terry 咧，你舉完之後講啱咗個答案之後，幾多個字啊？即係你唔知，咁你唔知㗎喎。無謂正邪定分界喎。聽錯咗，你聽錯咗。唔係無謂咩？哎呀，唔好意思啊。咁咧個禮物藍色。難為正邪定啱晒啦。咁我份禮物就交俾呢一位弟兄，就送俾個名嗰度有一粒星嘅弟兄姊妹嚇。好啦，而家咧，我想問下大家，粵語金曲我哋就唱咗咁多啦，咁我哋係咪揾翻少少童年回憶咧？咁啲少少童年回憶咧，應該你哋都有一隊好中意嘅樂隊嘅。Anita 係咪有一隊好中意樂隊嘅？咁我想問下，好，呢位藍色衫嘅姊妹，你中意邊個樂隊 Beatles。Beyond，哦 yes，咁好啊，咁啊，另外我問下 Janet， 你中意咩樂隊㗎？我中意咩樂隊啊？係啊，粵語金曲。粵語啊？溫拿都好有啊。人代替我啊，係啊，佢個啊，溫拿 ，OK。咁好啊，我又問下呢一位藍色格仔衫嘅弟兄，Hello。 Beyond 啊！哇，好啊 ，Beyond。Beyond 係兩個啦，已經咁我係搞掂咗啦。咁其實呢隊樂隊咧，我哋就好中意嘅，所以而家就請阿 David 弟兄。大家一齊唱係嘛？係啦，歌子有㗎嘛，好似係嘛？應該咁講啦，我哋一齊可以唱呢一首《海闊天空》。我哋有一本歌集嘅，咁大家打開第1版，一齊享受下呢一個。我想講童年回憶，梗係唔係我童年啦，我嗰時未出世㗎。咁即係佢嘅童年回憶。我哋一齊唱。應該出到世啦啩？嚟㗎。咁我哋麻煩音樂啊。音樂啊，唔該。音樂先生好開心喎。音樂先生研究，音樂先生研究新嘢。我開心喎。OK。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懷着冷卻了的心窩飄遠方。風雨裏追趕，霧裏分不清影蹤。天空海闊，你與我可會變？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背棄了理想，誰人都可以，哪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天大地大，海闊天空，世界咁大，大家竟然可以喺呢一度一齊召集喺度喎，相聚喺呢度喎。咁睇嚟咧都唔係一個偶然嘅事啦，而係有一個造物主嘅美意喺背後彰顯緊。咁我哋一齊享受下今日呢一個莊園嘅風景。仍然自由自我，永遠高唱我歌，
完呢個遊戲，但係咧想同大家講翻嘅，頭先大家攞咗禮物嘅，咁就恭喜你哋啦。但係如果你哋個名牌裡面咧有粒星嘅，同埋咧係今日第一次嚟到我哋基恩嘅聚會嘅，咁陣間都可以揾我啦，同埋陣間牧師啦，同埋 Anita Tam 或者 Anita Sam 攞一份禮物嘅。多謝各位，我哋時間交翻俾牧師同埋 Anita。高位度，好高位度。歡迎大家啊！我哋再一次感謝我哋嘅我哋嘅神啊，因為咧係佢令到我哋可以喺呢度招聚嚇。咁樣我哋但係咧我哋就喺呢度我係喺呢度介紹下我自己啦。我就係 Phoebe 嚇，我係中文名叫陳以儀啦。係基恩中文堂嘅牧師。咁我哋今日開始今日嘅正式聚會之前咧，我請阿 Anita 咧幫我哋講下有啲咩注意事項好唔好啊？好，有4樣嘅。第一樣好緊要嘅，大家三急嘅時候咧，個廁所喺邊度？咁咧就喺後邊見到綠色車，第一架綠色車喺左邊。咁你行上去，跟住後邊咧，你就會見到一個透明嘅廁所，唔係透明啊，個透明屋嗰度入邊就係有個廁所嘅，佢係喺祈禱室隔離，係啦，呢個最重要㗎喺後邊。咁第二樣咧就係大家呢個聚會嘅時候咧，唔好周圍走啊，我驚你哋迷路啊。咁咧，如果想睇莊園咧，我哋一陣完咗咧，我哋會有人帶你哋去參觀嘅。第三樣 emergency， 即係喺緊急嘅時候要走咧，就跟呢條路咁樣行出去。第4件事咧就係如果你有咩好緊急嘅事情嘅時候，譬如食物敏感啊，或者有啲咩事需要人協助咧，就揾2個 A 啦。我係第一個 A，Anita Tam。第二個 A 喺邊啊？後邊。第二個 A，Anita Sam， 咁啊可以揾佢，或者見到有牌嘅工作人員，你哋都可以揾佢嘅。如果有要協助嘅時候，好。係咁咧，我哋就呢個係一個我哋教會嘅弟兄嘅佢開放家庭啦，係嘛？咁我哋就入屋隨俗喎，因為佢係教會嘅弟兄，所以我哋一齊嚟一個祈禱，好唔好？好，係天父上帝，我哋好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咧有一個咁美好嘅天氣，咁美好嘅地方，有一個咁美好嘅相聚。求主你真係帶領我哋，俾我哋咧各位新嚟嘅朋友，無論係識定係唔識嘅，都有一個好好嘅交流，俾我哋咧喺墨爾本呢個地方講粵語嘅朋友都可以係互相認識，能夠認識新朋友，更重要嘅係認識真理。我哋將今日嘅聚會交託俾主，求你俾我哋大家都有好好嘅享受，同埋享受你嘅創造，亦都享受你嘅祝福。感謝主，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求，我哋一齊講。OK， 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大家覺得呢個莊園靚唔靚啊？靚，係啦。咁你哋啊，我俾一個問題喺開始之前咧，我俾一個問題大家思考，好唔好啊？就係咧，當你嚟到一個咁靚嘅莊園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呢個莊園自己存在啊？啲草自己咁整齊啊？會唔會啊？會唔會先？一定有人打理㗎嘛，係咪？係啦，咁我哋嗰個宇宙，我哋嗰個地球，比呢個莊園複雜唔知幾多倍啦，係咪啊？咁有冇一個係超越我哋智慧嘅一個智慧喺度打理呢？嗱，呢個呢，我就係俾大家去思考嘅。好，咁呢，仲有啦。咁我哋呢個莊園呢，嗰個園主係邊個呢？就係我哋嘅于博弟兄，于博弟兄嚟上嚟咁呢，佢呢好聰明啊嚇！佢佢好後生呢，佢就已經好有成就，亦都好有眼光去買咗呢個莊園。咁但係其實一個咁聰明嘅人，佢嚟到墨爾本，佢都係新移民嚟嘅。佢做啲乜嘢呢？佢第一件事做啲咩呢？好，于博弟兄你嚟分享一下。咁係咪有喇叭俾佢？阿輝呢度，我俾呢個。我們首先呢，我們首先謝謝于博弟兄開放這麼美麗的莊園給大家，好不好？給掌聲他，謝謝謝謝。
咁你如果你諗下點解佢會開放俾大家，佢唔識你嘅喎，竟然俾你入佢間屋喎，係咪啊？你會唔會啊？你有咁靚嘅屋，你會唔會啊？嗱，呢個就第二個思考問題啊。好，咁樣咧就我哋咧就講下咧可以嗎？可以好。那玉博弟兄，你現在可以分享一下，作為一個新的移民哈，你來到的一些移民你首先來幹了什麼？好，我翻譯嚇。好，大家好，我係布于博就會這麼兩句廣東話啊。我淨係識呢兩句嘅啫。因為其實我也差點成為新廣東人。我差啲都成為新廣東人嘅。我是在初中的時候，在廣東的清河發電廠還是清河發電廠，待了半年的時間。我咧喺初中嘅時候喺河源發電廠咧踎咗半年。然後呢，各種原因吧，後來又回到東北。咁各種原因咧，我就翻去東北，我係東北人嚟嘅。所以我差一點就會成為我們廣東話堂的一員了。差啲我就成為咧我哋教會廣東話堂嘅一員嘅。所以今天我們廣東話堂能在這兒相聚哈，感到非常的歡迎。咁係啦，所以今日嘅廣東話堂可以喺呢度相聚咧，我真係覺得非常歡迎大家。剛剛菲比牧師在問我，就是作為一個新移民，我的一個選擇。菲比牧師即係我啦，我問佢你作為新移民有啲咩嘅做咗啲咩選擇嘅嚟到嘅時候？這個話題比較長哈。呢個話題其實好長嘅。我簡單的說。我簡單講下。我是在15年前決定移民。我15年前咧就決定移民啦。當時有兩個選擇。當時有兩個選擇。一個是澳大利亞。一個澳洲。一個是加拿大。另外一個係加拿大。另外一個加拿大。那這兩個選擇，大家說哪個選擇會比較好？邊個好啲啊？呢兩個選擇。澳大利亞對吧？大家都話係澳洲。現在我跟大家是一樣的想法，但是當時我不是這樣想。係啦，我而家咧就有同一個諗法啦，但係當時咧我唔係咁諗嘅喎。因為當時我覺得加拿大去移民的特別多，並且離美國還很近。咁因為當時加拿大去移民嘅好多人啦，而且咧離美國又好近喎。所以呢，我按照自己的選擇，我選擇了加拿大。所以我按自己嘅諗法咧，我就揀咗加拿大嘅。然後就遞交了申請。咁遞交申請啦。還帶着我姐。仲帶住我家姐。然後呢，我還希望能夠帶着我舅舅，因為我們是合夥人。因為咧我又想帶埋我舅父啊，因為我哋合夥人嚟嘅。但是呢，我舅舅遞交申請的時候，突然發現他年紀比較大了，不能辦加拿大，只能辦澳大利亞。咁但係我舅父咧又發覺佢年紀大咧，就唔可以再辦去加拿大啦，只能夠嚟辦嚟澳洲。所以呢，我舅舅就辦了澳大利亞，並且比我還提前來到澳洲。咁所以我舅父咧就辦咗澳洲，仲比我提前嚟到澳洲添。那我舅舅來到澳洲以後呢，他就帶着我來說，你也乾脆辦到澳大利亞吧。咁我舅父就話：不如你都一齊嚟澳洲啦。所以我當時呢也就按照他的要求，同時也辦了澳大利亞。咁我就按佢嘅要求，同時都辦埋澳洲啦。結果很神奇的是，澳大利亞先批下來了。咁好神奇咧，就喺澳洲先至首先批咗落嚟。後來加拿大也批了。後尾咧加拿大都批埋。但是最終呢，因為我先來了澳大利亞，我就定居在澳洲。因為我嚟咗澳洲先啊嘛，咁我咪定居喺澳洲咯。後來我才發現呢，這個我舅舅來到澳大利亞，唯一的原因就是想把我帶到澳洲。後尾我先至發覺，原來我舅父嚟澳洲就係佢諗住一路都諗住想辦法將我帶到嚟澳洲嘅。因為最終呢，我舅舅雖然辦了移民到澳大利亞，但是他最終沒有，最終還是離開了澳洲，結果去了日本。但係我舅父咧，佢雖然嚟咗澳洲，但係佢最終咧冇留喺呢度嘅，佢最終去咗日本。當時呢，當時我就覺得很奇怪哈，本來我是想到加拿大的，結果我是因着我舅舅到了澳洲，結果他又沒住下，反倒我到了澳洲。我覺得好奇怪啊，因為我係因為舅父嚟嘅，點知咧我嚟到咧舅父冇留喺度喎，反而我留咗喺度。後來我才知道，因為我去加拿大可能不是神所給我安排的道路。因為我後尾先至發覺，原來我如果去加拿大咧，唔係神安排俾我嘅道路。所以呢，他用我舅舅來到澳洲，來把我也帶到澳洲。咁所以咧，佢就用我舅父將我帶到嚟澳洲嘅。在來澳洲之前，中國有個習慣，就是朋友要給我送行。咁喺嚟澳洲之前咧，咁中國有個習慣嘅，就係啲朋友
送行啦。我有一個朋友呢，然後送行的時候，我有一個大哥他給我送行的時候呢，就囑咐特別認真的囑咐我2件事。咁咧，佢有個朋友咧，有個大哥啊，好認真咁樣咧吩咐佢2件事。第一呢，就是你去了澳洲以後，你要去找到我的家人，他們會幫助你。咁佢話咧，第一件事就係你一定要去揾我喺澳洲揾到我嘅家人，佢一定會幫你嘅。第二件事呢，他就非常鄭重地說，你要去教會，教會也會幫到你。咁佢亦都好鄭重咁樣講第2件事，佢話你一定要去教會，教會會幫到你。直到那個時候，我才知道他是基督徒。直到嗰陣時，我先知道原來佢係基督徒。其實當時也沒有特別的感覺。其實當時我都冇特別嘅感覺。但是我對他特別認可。但係我對佢特別認可嘅。所以他交代我的2件事我都辦了。所以佢交代我2件事我都辦啦。我去見了他的家人，他家人給了我很多幫助。咁我去見咗佢嘅家人，咁佢家人俾咗好多幫助我。那麼我也是按照他的要求來到澳洲以後，我就開始找教會。咁我亦都按佢嘅要求，一嚟到澳洲就揾教會。結果我突然發現澳洲的教會居然比 7-Eleven 好像還要多。我居然發覺咧，澳洲教會比 7-Eleven 仲多啊！我不會英文。我又唔識英文，我不知道該怎麼選擇，我又唔知點揀，不知道該進哪間教會，我又唔知去邊間，不知道哪間是中文的，我又唔知邊間係中文喎，所以我就完全是懵了，我完全咧就懵晒啦。就在這個時候，神又幫我安排了一個人。咁喺呢個時候，神又安排一個人俾我。我們的組長叫江小敏。咁佢一個小組嘅組長咧叫姜曉敏。正好路過我租房子的門口。咁路過佢租房嘅門口。然後我們就看到哇，一個華人。咁佢一見到個華人。那我趕快想跟他聊一聊。咁快啲圍住佢傾下偈啦。結果聊了一會兒，我就談到了基督教。咁我同佢傾咗一陣，就傾到基督教。我就問他，我說我應該去哪個教會？咁就問佢啦，我應該去邊間教會啊？那小敏就說：哎呀，這個我帶你去就好了。咁曉敏就話：我帶你去就得啦。於是我就來到了基恩。咁我咧就嚟到咗基恩啦。就是自此我不管搬到哪兒哈，哪怕住在這兒住了幾年，但是一直都會去基恩。咁無論我搬到去邊咧，之後咧，就算住到呢個山上邊咧，我都係去基恩嘅。所以說呢，剛剛那個菲比牧師也在說，我做一個新移民的我的一個選擇。我就係頭先講啦，我哋作為一個新移民，我做咗啲咩選擇？確實哈，我覺得新移民來了，往往都是首先要買房子，首先要安排自己的這個身份，然後要去創業。好多新移民嚟到咧，都係買房創業搞掂個身份咁樣。但是呢，我恰恰聽了我這個大哥的安排。咁我咧就係啱啱咧，我就聽咗我呢個大哥嘅安排。第一件事我進了教會。我第一件事就揾咗教會先。後來結果我發現。後尾我發覺。我來到教會以後。我嚟到教會之後。就要在教會裏邊神為我安排了一幫弟兄姊妹。神俾我入咗教會之後咧，神安排咗一班弟兄姊妹俾我。我的這個移民的這個需要開個店，也是我們教會弟兄姊妹的店。咁咧我要移民要搞嘅嘢咧，譬如開一間店咧，又係我哋教會弟兄姊妹嘅店。然後神呢又賜給我這個比較好的住宅，大家也看到，包括這一切都是神賜給我的。咁跟住咧，我先至去揾屋啦。咁見到神咧都賜俾，即係好似呢度嘅地方啦，同埋有啲住屋嘅。這一切的賜予呢，都遠遠超出我自己的想象。呢啲嘅賜予咧，係遠遠超越我嘅想像。所以我發現哈，當我真正選擇了跟從神的腳步。當我發覺咧，當我願意選擇跟從神嘅腳步嘅時候咧，我首先踏入神的殿堂。我首先踏入神嘅殿堂。我來認識神以後，我嚟認識神之後，我發現一切都已經神為我準備好了。咁咧，我就發覺一切神都會為我準備好啦。朋友、人脈、人物、住房子、事業、PR 等等一切，完全嘅一切。所以真的要感謝神。好感謝神。最後我想用一句話，用聖經上的一句話。我想用聖經上邊嘅一句說話。就是你首先要求神的國和神的義。你就係要求神嘅國，首先要求神嘅國同神嘅義。其他的一切都會賜給你們。其他嘅一切都會賜俾你嘅。所以在此呢，我聽說我們在座的也有一些還沒有真正認識神的。我都知道在座有啲朋友咧都未認識神嘅。那我也真誠地邀請你們。我哋都真誠咁樣邀請你。首先我們要認識神。首先認識神。認識神了以後。認識神之後。神會給我們預備一切的祝福。神會
為我哋預備一切嘅祝福。感謝主，感謝主。謝謝大家的光臨。好，大家多謝大家嘅光臨。而家佢用一首歌去表達佢嘅心聲，用呢首歌表達你嘅心聲。好的，希望我們能跟隨神的腳步。係第二首啊，歌詞集嘅第二首。所以讓我們共同來唱這首《腳步》。你的腳步帶着我的腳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個腳步我要緊緊跟隨，走在蒙福的道路。求給我更多的勇氣，給我更多的信心，讓我勇敢踏出跟隨你的腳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曠野裡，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順服你，凡是出於你的我就默然不語，就算經過黑暗谷，就算遇到暴風雨，在你手中都將變成祝福。你的腳步帶着我的腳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個腳步我要緊緊跟隨，走在蒙福的道路，就給我更多的勇氣，給我更多的信心，讓我勇敢踏出跟隨你的腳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曠野裡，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順服你，凡是出於你的我就默然不語，就算經過黑暗谷，就算遇到暴風雨，在你手中都將變成祝福。謝謝，謝謝，感謝主，感謝大家的光臨。多謝 U 博。好。哇！所以咧，聰明人咧就係先即係點啊？揾到一個最重要可以得到祝福嘅根源先就同我哋人咧望住，哎呀，我要揾屋啊，我要揾工啊，係完全唔同啊！聰明人啊，就係即係佢唔識基督教嘅時候，未識神嘅時候，佢已經知道即係我只要順服就 OK 啦。好，咁我哋咧就咁於博弟兄咧，佢就係有好條件啦，係咪可以申請移民喎？但係原來有啲唔係嘅喎，係點㗎？大家有冇睇過投奔怒海？有啊。咁咧入邊邊個做㗎？靚仔劉德華對。咁咧我哋今日嚟緊呢個講下一個嘅見證咧，佢係 Alan 喎，又係一個靚仔嚟㗎。我哋有請 Alan。係啊，佢都有投奔怒海嘅經歷㗎。咁樣咧唔該你。係啊，佢後生而家大家見到佢咧70幾啦，係嘛？咁咧後生嗰陣時都有劉德華嘅一半㗎，起碼一半啦，係咪啊？秀蓮佢有冇劉德華一半咁靚仔？跟住劉德華都未人出生。劉德華都未出生啊，所以佢第一。好，咁我哋嘅 Alan 咧就係喺越南嚟嘅喎，你都有投奔怒海嘅經歷喎。點樣喺個海度？人哋咧就我哋嚟移民咧就坐飛機㗎 ，Alan 係坐咩嚟㗎 ？Alan 你坐船啊，仲要好細隻嗰隻㗎。坐船喎，坐咗幾多日啊？嗰次應該係差唔多7、8日㗎啦。你諗下，你喺個坐好細嘅船度，喺啲公海度漂7、8日，你覺得係點啊？你而家回想覺得點樣啊？當時真係暈下，成個都唔知道我喺邊度嗰陣時。當時暈下都唔知喺邊啊！咁你喺嗰個路途裏邊咧好似有冇好似劉德華咁個經歷啊？投奔怒海嘅經歷。劉德華係1982年嘅投奔怒海，但係咧Alan 係1979年嚟到澳洲㗎。佢喺個係咯，你講一講嗰個經歷係點樣？當時喺個海上邊真係
喺嗰幾日嘅時間真係咁樣蕩下蕩下，但係我哋知道喺嗰陣時候，我真係冇遇到任何嘅事情發生。而家睇翻轉頭，亦都聽到好多嘅故事，就係好多嘅因為俾海盜啦、沉船啦，或者係發生好多好多個問題喺度。但係我哋真係望翻轉頭嗰幾日，我哋好平安咁樣能夠到呢個馬來西亞嘅比督島。喺比督島裏邊，你都逗留咗5個月嘅喎，裏邊又好逼啦，仲有咩發生啊？嗰度喺最高峰嘅時候，有成萬幾人喺個島裏邊。而喺當時嗰陣時候，我所睇見同埋知道有好多嘅因為疾病嘅問題啦，嗰啲瘧疾嘅問題啦，而且唔能夠救到出嚟，都係有一部分嘅咁樣嘅，尤其是嗰啲細路哥小朋友就係咁樣又唔見咗啊！就係我望翻轉頭，真係當時我冇信耶穌嘅，唔識嘅，完完全全冇咁個觀念嘅。但係而家望翻轉頭，喺過去嘅一生嘅每一個所行嘅每一步咧，都好似即係有一個帶住緊我點樣去經歷咗呢啲咁樣嘅困難。咁當時你個仔得2歲係咪？唔到啊，1歲半。1歲半喎，咁啊瘧疾又好盛行喎，咁有好多細路仔咧有影響喎，但係佢哋都安全咁樣嚟到澳洲啊，所以佢覺得咧係有神嘅保守。但係咧，佢喺揾呢個神嘅過程裏邊咧，佢嚟到澳洲之後咧，就因為佢要揾神啊嘛，係咪？佢覺得，咁佢就揾咗佢就成為咗 Alan 成為咗一個廟宇嘅高層人士喎。你講下係點樣？唔敢講高層，即係當然喺我哋嚟到呢個時候，我哋要遇到好多困難啊。咁樣當時我亦都有曾經去過喺呢個嗰啲廟宇裏邊去做一個即係服務嘅工作，喺佢裏邊嗰度做嘢做事啦。咁喺呢個過程當中，有一個好奇特嘅事情，就係當時我係未冇信乜嘢嘅，以前即係當時嘅以前又冇信咩嘅。喺嗰陣時候，同一個時候，我個仔翻嚟幫我講，話阿爸，我信咗耶穌咯。咁當時就係我又係啱啱開始去認識到一個叫做道啊，或者係啲佛嗰啲咁樣嘅信仰啦。可唔可以？而家我唔覺得嗰種係信仰，係一種即係跟隨我哋嗰種習俗。我哋以前喺我自己所長大嘅地方，但係多數都係拜下神啊，或者係喺屋企拜祭好多嗰啲咁樣嘅神像咁樣嘅景況啦。咁你見到點解你會後尾因為你個仔信咗，你見到你個仔嘅生命係點樣，所以你都改變咗咧？喺當時我哋住緊一間屋，但係有2個信仰。咁樣當我睇到我仔同埋即係教會嘅牧師啊，或者係佢個小組翻嚟，佢哋居然喺我屋企安嗰啲神神長長嗰啲咁樣嘅面前，就係咁樣開會，咁樣歡笑，咁樣歡樂，咁樣去討論，去喺小組嗰度，即係有一個學習神嘅話語，即係從聖經嗰個學習喺度。咁當時我都係打好多問號喺嗰度啊。咁但係呢個時間唔短啊，經過10年。經過10年，我先正信耶穌。但喺呢個10年，我望翻轉頭嗰陣時候咧，原來我個仔或者係你小組啦，我唔知佢冇幫我講過。我相信佢哋一定為我而禱告。喺禱告呢個過程當中，而家我知道原來係咁重要喺我哋人生裏邊。如果你禱告跟親近即係神嘅時候咧，佢安排你每一個腳步咧，無論我跌倒都好，去扶翻我起身。我亦都曾經經歷過好多次係咁跌咗落嚟，大嘅有，細嘅有，但係每一次都好平安，咁樣就係咁樣就過咗去。咁你之前你話頭先講啦，好多佛像啊，好多啲菩薩啊嗰啲噶嘛，係嘛？咁你信咗耶穌點樣處理佢啊？打爆佢。講得啱。嗰陣時我好困惑㗎，因為我本身就係唔係基督徒啊嘛。嗰陣時候咁樣啱啱認識咗耶穌。有一樣嘢就係，原來喺信耶穌之前，我聽到啊嘛，我知道啦嘛，睇到啦嘛，佢哋喺度啊，喺翻嚟屋企，即係我教會嗰啲個仔教會翻嚟嗰啲咁啊睇到噶嘛。但我而家有一個
有一個懷疑，我點樣搞啊？咁樣嗰啲像咁樣，咁樣當時我都係請問嗰啲即係信咗耐嘅同埋牧師啊喺教會度未啊？呢位弟兄講得啱，抌咗去冇事啊！你冇驚有事啊，因為我信嘅唔係佢啊。當時喺呢個當時我喺舊嗰陣時候，即係舊嗰陣時候，我曾經係揾過好多咩佛經啊、咩經嗰啲經，但係呢啲經最高俾你嘅境界就係得到安慰，同人傾佛偈，人哋幫我傾嘅偈得到安慰，但係唔得到一個平安啊！傾完之後又再煩惱，聽日唔知點搞啦。但係信咗耶穌之後，原來佢個唔同嘅嘢，我哋得救。我哋得救嘅係乜嘢咧？係我哋喺靈裏邊，即係我哋每個人都有靈魂嘛。喺靈裏邊，我哋有聖靈住喺我哋裏邊。呢個就係我所經歷過嘅。咁你同太太秀蓮有咩最大嘅改變啊？一齊信咗耶穌之後，好大嘅改變，但係唔係即刻改變。經咗好長嘅時間，起碼都係20年啩，10幾20年啦。大家都有改變。咁我聽聞啊，秀蓮以前好暴躁噶嘛，如果唔係嘅話，就將你已經，如果佢唔係信咗耶穌，已經將你一腳踢咗出間屋噶啦，係咪？咁咧，我哋一陣間咧，秀蓮坐喺嗰度咧，有嗰個扶手嗰度啊，佢今日咧隻腳行唔到嘅，但係佢都要過嚟呢度支持啊我哋嚇，所以咧一陣間大家可以主動去嗰度同佢傾偈啊嚇，咁啊了解下點解佢會多咗咁多嘅包容寬恕，同埋最緊要係喜樂。佢啱啱做咗個好大嘅手術㗎嚇，大家一陣間聽下見證下，下次講。好，咁你跟隨耶穌之後咧，有啲咩唔好嘅嘢或者好嘅嘢，你講下。先講唔好嘅嘢，先講好嘅嘢先啦。好講有咩發生，有咩特別嘅嘢發生？喺我未信耶穌之前，好多時候我喺夜晚黑瞓覺嗰陣時候，我作好多夢嘅。有陣時候啲夢咧就係好似突然間擲住我，連起身喐都唔得，我掙扎好耐，然後先正出嚟。咁呢一種，我唔知道你有冇點樣諗啊？佢哋如果假如我哋廣東人有陣時候咩叫俾鬼擲嗰啲咁樣嘅嘢啦，但係呢一種情況咧，喺我信咗耶穌之後啊，亦都有發生，早期有發生，應該係講翻係10幾年、20年前嘅事㗎啦。佢發生我經過2次，當我被即係有咁樣嘅掙扎嘅時候，我嗌耶穌救我，主耶穌救我，之後冇發生過。呢10幾年來完全好安穩。我今年70幾歲，我仍然有工作。點解啊？我有健康。點解啊？望翻轉頭，我以前我年輕嘅時候，我唔係咁好健康嘅，好多時候有呢度痛嗰度痛。所以今日我真係好鼓勵大家，如果你未認識佢唔緊要，你返教會，進入教會咧就係即係進入耶穌嘅裏邊，你慢慢你先至知道，你唔入去你永遠唔知。即係以前我一樣係喺門口望下，所以嗰個唔同嘅地方就係聖經係俾我哋可以唔止得到安慰，而且得到救恩。嗰啲經書最多就俾你安慰，安慰完咗之後你一樣有煩惱。但係信咗耶穌之後有煩惱，但係呢個煩惱好快，你亦都係面對一種唔同嗰種帶領。呢個如果要講見證，我真係講到今晚我都講唔完。唔得，你用一首歌去總結下你嘅心聲啦，唔好再講啦。真係唔好講啦。係啦，咁就我哋要謝咁樣做咩啊？要謝主咯嗬！我哋一齊去謝主好唔好啊？好。第三首。謝謝我主，聽聲真支持我，從未嫌棄，抱緊我入你懷。謝謝我主，願關心與體諒，常維護我，在恩典裏改正。謝謝我主，神雖領我導航，無畏前往，及
着神恩必得勝。謝謝我主，今應許永確定，在我一生裏只有祝福沒咒詛。謝謝我主，願施恩醫治我，從未嫌棄，抱緊我入你懷。謝謝我主，願關心與體諒，常維護我，在恩典裏改正。謝謝我主，常率領我導航，無懼前往，靠着神恩必得勝。謝謝我主，今應許永確定，在我一生裏只有祝福沒咒詛。好感恩，感謝大家今日能夠同大家一齊去見面。雖然我哋唔認識，但係我相信呢個唔係偶然，係神所安排。好，感謝主，感謝主，OK， 感謝神啦。好，我哋人生咧唔係經歷投奔怒海咧，就係會經歷人生嘅苦海。就唔知道大家有冇啲咁嘅經歷？我哋 Alice 姊妹咧會同我哋分享佢嘅苦海中蒙恩嘅故事，喺上帝保守下咧點樣過去嘅苦海。係我哋有請Alice 姊妹啊嚇，咁係啦，上一上嚟啊，咁我哋係啊歡迎Alice 姊妹嚇，咁我哋人生一定咧嚇係有苦難嘅喎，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喺苦難裏邊得到祝福？大家好，我就渣啲，一定要用貓紙先得。係我叫 Alice， 就我個老公咧就係 Eric 喺後邊。咁我哋咧就有3個仔女嘅，咁同埋2個孫女，今日都有嚟。個大仔咧就結咗婚，就生咗2個女。嘉欣咧，即係 Yana 咧，就係我哋嘅第2個女。Yana 咧，佢就喺26週嚴重早產出世嘅。咁出世嘅時候咧，只係得0.835公斤，即係1公斤都唔夠。咁身體咧由頭到腳咧就好似一個水壺咁上下大。咁咧啲手腳嘅粗幼咧就好似手指，我而家嘅手指咁粗嘅啫，你可以諗下係幾咁細。咁佢出生嘅第1晚咧，佢就停咗心跳，咁所以咧引致部分嘅腦細胞就死咗，咁跟住咧就變咗而家嘅腦癱。咁喺呢個期間咧，因為佢腦積水，就要做呢一個手術，將呢一個腦裏邊嘅積水咧就引到去呢一個腹腔嗰度吸收嘅，就減低嗰個腦壓。跟住咧又因為爆肺，又要插喉嚟到即係放嗰啲肺積水。後來咧亦都係因為個心導管咧自己唔識得閂埋，又要做手術。咁而且部分嘅腸咧都因為堵塞咗，就爭啲咧就要切除嘅。咁當時嘅主診醫生咧就話所有嘅早產 BB 所要碰見嘅問題咧都完全發生喺佢嘅身上。咁你諗下一個咁細而且身體個器官咧都仲未係可以完全發育成熟嘅 BB， 要經歷咁大嘅手術，咁多嘅手術，當時咧令到我同我老公都心好痛啊！但係好感謝神。喺醫院佢住咗大約11個月到啦，咁咧就出院啦。咁但係因為當時佢嘅肺功能仲係好差，咁所以咧頭幾個月咧都仍然係要一啲氯膠籠嘅氧氣嚟去輔助嘅。咁我哋出院嘅時候咧，佢個頸咧仲係軟賴賴咁樣嘅。你知細路哥咁上下幾個月大，嗰條頸就會堅固㗎啦，但係佢咧就軟賴賴。
咁所以咧就一定咧，醫生話佢一定要坐嗰啲凳咧，就係要咁樣托住兩邊先至可以坐到嘅。咁坐都坐得唔係好穩陣。咁食嘢咧就佢個吞嘢啊都係好難嘅。咁所以咧當時佢都要食好流質嘅食物。咁當時咧我哋去覆診嘅時候，個高級嘅兒科醫生仲話佢以後都係咁樣噶啦。冇得改嘅啦，咁樣，所以我哋當時咧，我哋兩個都覺得好無助，又唯有盡力去照顧佢啦咁樣。咁當時我哋兩個咧都未信耶穌嘅，咁又非常之迷信啦，好似一般人咁喺咁低谷咁無助嘅時候，咁就去黃大仙求籤啊、求符啊，每一日咧就喺度靜靜雞咁樣養，然後去燒啊咁樣。咁但係做咁多嘢咧，都係冇用嘅，因為咧呢啲都係假嘅嘢嚟嘅。咁阿 Yana 咧，就算我哋做咗咁多嘢咧，佢都冇特別嘅進展。感謝主喺阿 Eric 一個親戚嘅婚宴上面咧，咁就有一班基督徒咧就帶咗我哋信耶穌。咁然後咧我哋就受洗啦，就加入咗教會。咁返到教會裏邊咧，好多弟兄姊妹咧就為佢祈禱。咁祈禱之後咧，點解突然間咧，即係慢慢突然間發覺佢嗰條頸又結實咗咯喎？咁高興嗰陣時仲會咁樣跳舞嘅添喎。咁食嘢咧又冇晒問題啦，仲可以嚼嘢，好似我哋平時佢食漢堡包都可以嘅。咁我哋就哇好感謝神啦，因為喺神裏邊咧，佢嘅醫治係好真實嘅。咁仲有就係佢因為自己唔能夠自理啦，咁就要攬尿片嘅。咁但係好奇妙喎，佢嗰啲皮膚又好好嘅喎，好滑嘅喎。咁雖然佢又唔識得同我哋好似平時我哋咁樣講嘢溝通，咁但係咧，我哋又明白佢，佢哋又明白，佢又明白我哋。咁大家你今日都佢都喺後邊嘅。咁而家咧就雖然唔係好似我哋咁樣講嘢，但係佢好開心，好得人中意，好感謝主。咁原本咧因為 Yana 出生之後咧，我同阿 Eric 咧都諗住唔會再要第啲細路噶啦，即係唔會再生噶啦。咁我諗住全心全意咧多啲時間去照顧佢嘅。咁但係4年之後咧，咁主又好大恩典俾我咧，就陀咗我個細女啊 Kiki。咁當時我心裏邊咧都好大壓力嘅，好複雜嘅心情。因為咧個婦產科嘅醫生咧就話俾我聽，曾經早產嘅咧，跟住佢個第二胎咧係會比之前嗰個更加早嘅。咁所以咧26週係嚟講咧，俾我係一個心理嘅關口，同埋好大嘅壓力。咁但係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咧就好愛我哋，就成日為我哋祈禱，就話希望咧呢個 BB 咧一定會足月出世啊咁樣樣嘅。咁但係咧就喺我記得咧喺一個朝頭早，我啱啱瞓醒嘅時候，我聽到神同我講啊，佢話我俾得你嘅就一定係肥肥白白嘅。哇！即係我知道咧呢個係神同我講嘅説話，因為好清楚。好似喺我耳仔裏邊咁樣講嘅，咁我就同阿 Eric 分享咗啦，然後就將呢句説話咧就藏咗喺我嘅心裏邊。咁喺我陀住阿 Kiki， 即係我細女 Kiki 26週嘅有一個星期五晚上咧，就啱啱係我哋教會嘅祈禱會嚟嘅。咁當時咧就個主持咧就話仲有仲有幾分鐘。咁個主持咧就同我講，佢係邊個咧有感動咧出嚟分享一下。咁咧當時我就好感動，就出到去喺人嘅前面咧就分享。咁就係詩篇嘅127篇嘅第1節就話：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建造的人就枉然勞力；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看守嘅人就枉然警醒。仲有第
第3同埋第5節話：兒女係耶和華所賜嘅產業，所懷嘅胎係佢嘅賞賜。少年時所生嘅兒女，好似勇士手中嘅箭，箭袋充滿嘅人呢，就係有福。咁祈禱完之後呢，我哋就去阿 Eric 個家姐嗰度食餃子，食完餃子呢，咁我哋就行翻屋企。喺散步行翻去嘅期間，突然間發覺穿水，咁我當時就弊，咁啊 Eric 就即刻知道係發生咩事啦。咁樣呢，就當時我即刻嘅時候呢，我第一樣嘢諗到嘅就係我啱啱去完祈禱會，分享咗呢一句呢幾個詩篇裏邊嘅説話，神同我哋講嘅説話。另外我又諗起喺之前發夢，神同我講佢話俾得我嘅就係肥肥白白。咁雖然當時我諗唔到有咩辦法會係肥肥白白，因為我嘅大女已經經過26週，佢所有嘅嘢我都係知得一清二楚，冇得呃嘅，因為佢需要面對嘅嘢都係好真實嘅。咁當時咧我就即刻祈禱，我話主啊，你同我講，你話你俾得我嘅就係肥肥白白嘅，雖然我唔知道點解會可以咁樣肥肥白白，但係我相信你，所以我哋就係咁祈禱。然後好奇妙嘅，神嘅喺聖經裏邊所講嘅出人意外嘅平安就臨到我同阿 Eric 身上，我哋都覺得嗰種平安呢就好似湖水咁平靜、咁平安嘅。咁我哋就打電話俾佢姐姐，咁跟住發散去叫嗰啲朋友去為我哋祈禱。咁我哋都好擔心，因為哎呀點解會又多一個26週嘅 BB 咧？點搞得掂咧？個個都好擔心。咁但係反而咧，我哋就好平安，因為主賜俾我哋平安，仲去安慰下佢哋。咁啊細女出咗世之後咧，就係同大女差唔多，又係唔夠1公斤，個大細亦都係差唔多。咁但係咧，好感謝神喎，佢喺佢身上咧係完全係一個神蹟。佢姐姐 Yana， 佢係8個月插住喉，因為啲細路哥唔識得呼吸，佢插住喉8個月，到8個月後先可以掹得喉自己呼吸，但係仲需要有濃度嘅氧氣。咁但係 Kiki 咧，佢一出世第4日，佢就已經可以順利掹咗喉自己呼吸。喺第8日，佢就可以用普通嘅而家空氣我哋咁樣呼吸，真係感謝主，呢個絕對係一個神蹟奇事。哈利路亞，多謝主。咁樣Kiki 咧，佢仲一路咁樣嘅體重增加啦，因為佢要體重達標先至可以出院嘅。佢出院嘅時候咧，就係大約3個月度，即係同佢嘅預產期差唔多。咁我好感謝神咧，佢一啲都冇即係遲到，多謝主，感謝神佢奇妙嘅作為啊！因為 Kiki 咧，佢個眼睛啊係100%係冇近視嘅，好感謝神，因為咁濃嘅氧氣咧係會影響你嘅視網膜同埋佢嗰個視覺神經嘅。好多謝主當時我哋就問個醫生同埋護士，會唔會係因為5年之後嗰個醫術比較先進呢？所以Kiki 佢個得到嘅醫療咧係比較高啲水準啊！但係嗰個醫生同我哋講，佢話其實喺醫學上咧，其實都冇咩進步啊！所做嘅一切嘅安排啊，要做啲乜嘢咧，都係完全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呢個真係神佢自己嘅醫治。咁喺我哋可以睇得到喺我2個女Yana 同埋阿 Kiki 嘅身上，睇到佢神嘅奇妙嘅作為，同埋佢嘅應許咧係永不落空嘅。佢應承咗嘅事咧，佢係一定會做得到，喺佢手裏邊冇難成嘅事嘅。咁大家可能會想，點解 BB 早產會再一次臨到我哋屋企咧？點解要2次咧？係咪好大整蠱咁樣咧？咁答案咧就喺約翰福音第9章2至3節嗰度話，門徒當時問耶穌，因咩事呢個人生出嚟就會盲眼呢？
係咪佢嘅父母或者其他嘅人犯咗罪呢？但係耶穌話呢個人嘅缺陷並非係因為佢或者佢嘅父母犯罪，而係要喺佢哋嘅身上彰顯神嘅榮耀。好感謝神，我哋深信喺神嘅眼裏邊，我哋啲仔女呢都係寶貝嚟嘅。對於我哋嚟講，佢哋三兄妹一樣咁寶貴，係神俾我哋嘅產業，係俾我哋嘅賞賜，同埋係我哋袋中嘅箭。見到佢哋三兄妹咧彼此相愛，令到我同阿 Eric 咧都非常嘅幸福同埋滿足。喺佢哋身上咧，我哋切切實實係睇到神嘅榮耀。感謝主，哈利路亞！好，咁我哋就一齊唱一首歌，好嗎？係好感動你嘅歌，好嗎？一齊開始啊！係第4首啊！來到寶座前，我哋打開歌詞集，一齊唱。讓我們再一起來到寶座前不離去，享受在你愛中得着自由的應許，無論是在晴天，或是經歷風雨，靠着我主，愛我的主，在一切事上得勝有餘。來到你寶座前，見你的面是何等恩典，你的憐憫和慈愛，讓我一無所缺。來到你寶座前，見你的面，你心是永不變，是家的愛陪伴我一直走進新的一天。讓我們再一起來到寶座前不離去，享受在你愛中得着自由的應許，無論是在晴天，或是經歷風雨，靠着我主，愛我的主，在一切事上得勝有餘。來到你寶座前，見你的面是何等恩典，你的憐憫和慈愛，讓我一無所缺。來到你寶座前，見你的面，你心是永不變，是家的愛陪伴我一起走進新的一天。哈利路亞，感謝主。真係好奇妙嘅一個分享嚇，大家都係26週出世啊，但係呢都有一個唔同嘅作為嚇。咁我哋呢就人生如果係苦海呢，我哋覺得自己游呢就好吃力嘅。但係其實我哋唔需要嘅，只要你呢係做一個選擇，你選擇話我願意同我天上嘅父親去喺呢個苦海裏邊同遊，咁樣呢，我哋就係有呢個脫苦海之日啦嚇就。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嘅天父呢係愛我哋嘅，佢願意為我哋擔當任何嘅罪債，所以耶穌基督係上十字架，係將呢一個原本可能係一個嘅詛咒啦，係嘛？原本係啦，但係因為佢上咗十字架，因為我哋願意同佢一齊嘅原因呢，就將一個咒詛變成一個咩啊？祝福哦。好，咁我哋呢。
今日咧我哋嘅分享咧就係咁多，但係咧有冇阿 Keith 弟兄咧佢咧就係有一個少少嘅總結啊，佢有啲感動想同大家分享啊，你得2分鐘啫。大家好，大家有大個都個零鐘，大家覺得點啊？中唔中意呢個環境？中唔中意呢個氣氛啊？聽到我哋3個弟兄姊妹嘅分享，即係首先係於我弟兄，即係佢啱啱嚟到移民，佢揾到呢個教會。Alan 弟兄經歷呢個苦海嘅，即係嗰個苦難嚟到呢度嘅時候，亦都係尋求教會嘅時候尋到佢嘅定位。而喺 Alice 姊妹經過人生嘅苦難嘅時候，如果係其他人，其實可能真係茫咁樣都唔知點樣好，即係好似真係可能都係會即係哀聲載道咁。點解要係我？點解要我經歷咁多嘢啫？但係你去同佢嘅分享中，你可以睇到佢真係心裏有平安。如果大家仲未認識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嘅時候，我都鼓勵大家去諗下呢個問題，就係點解佢哋經歷苦難嘅時候，或者喺茫人生冇目的嘅時候，佢哋要尋求教會，而喺教會裏邊揾到佢哋心中嘅舵咧，就好似人生我哋茫唔知道嘅時候，揾到我哋個舵，我哋嘅主，我哋就人生就有個方向，有個目標。咁我呢度我都鼓勵大家，真係喺呢個咁靚嘅莊園裏邊，如果你真係未相信或者唔認識呢個神嘅時候，我哋真係都鼓勵大家真係去諗下呢個咁有規律、咁有唔同嘅天氣啊、唔同嘅氣候，呢個咁多地球上咁奇妙嘅嘢，係咪真係自然就係時間耐咗就會出現咧？咁樣，抑或係真係有一個設計者，而呢個設計者就係相信嘅神。感謝大家。好，咁我哋咧而家又嚟一次全場大合唱喎。咁咧，我哋咧就係喺呢度咧，再一次去感謝阿於博大兄嚇，因為神俾佢好多嘅愛，佢願意開放佢嘅家園俾我哋喺呢度享受咁美好嘅一個地方。我哋再一次感謝，但係我哋最感謝嘅就係我哋嘅神，佢俾咗我哋喺人生當中好多嘅方向。咁我哋而家一齊嚟唱最後嘅一首大合唱，星。阿 Ken 弟兄啊，一齊嚟唱。多謝你。閉起雙眼睛，心中感到清靜。再張開眼睛，把觀望前程。夜冷風更靜，這一片荒野地，沿途是歧路，我方向未能明。不見朗月，尋覓路途，走向主。生命喺路加福音入邊有一段就係講兩位呢個信徒去呢個耶路撒冷度尋找主，喺路途上佢唔知道主耶穌已經去咗世，咁行到半路，足之遇到一個人，一路帶佢一路走出去。向住耶路撒冷去走去，踏過荊棘苦中找到安靜，踏過山崗我不怕已泥濘，滿天星光我不怕風正勁，期望主賜安慰命。主復活，
心聽，帶着熱情，沿途寂靜聽到主呼笑聲，尋夢兒往，追隨主走出險境。一歲渡過，只有主耶穌能帶領。Thank you。其實咧，呢首歌係許冠傑嘅聲嚟㗎，咁我哋製作組咧入邊改咗少少歌詞，咁啊希望大家有感覺 ，OK。感謝阿 Ken 佢都係有經歷㗎，聽下佢都好好。下次我哋再揾佢講下佢嘅故事，好唔好啊？咁咧係啦，我哋嘅星光我哋嘅光就係嚟自我哋嘅神，佢創造星光俾我哋。光最緊要嘅係要有光照我哋嘅內心。我哋一齊嚟做一個結束嘅祈禱啦。咁我哋就3點啦，下午茶開始係咪啊？我哋一齊嚟。好慈愛嘅天父上帝，我哋真係好感謝你，你咁愛我哋，你一切嘅恩惠都係向我哋真係所施嘅慈愛，都唔係因為我哋又係咩有好處，唔係因為我哋係好人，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咩善事，完全係你無條件嘅恩典，係你豐富嘅愛同憐憫，你係白白咁樣俾我哋，因為你愛我哋，你賜下咗今生。唔單止係今生嘅保護，更加係有來呢個永恆嘅應許。只要我哋係用信心去回應你，你就會將我哋帶進你為我哋預備嘅福氣裏邊。呢個係你所命定嘅福，你係好願意係將佢賞賜俾我哋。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喺今日嘅所有生命嘅分享裏邊，幫助我哋係願意更加咁樣去認識你，願意打開嘅心門去相信接受你呢一種嘅福氣。願意帶領我哋每一個人無論係認識你嘅朋友或者未認識你嘅朋友，俾我哋體驗乜嘢先至係真正嘅福氣。主，我哋真係感謝你，求你賜福俾我哋呢度所有嘅弟兄姊妹，響今日裏邊，亦都感謝你俾我哋所有嘅食物，感謝你嘅愛心俾我哋嘅弟兄姊妹喺忙碌之中預備咗咁豐盛嘅食物。求你祝福我哋，亦都潔淨我哋嘅食物，俾健康我哋，更加係俾一個心靈嘅平安我哋。以上嘅禱告奉主耶穌嘅名求。阿門。好，咁咧，我哋咧就將會舉辦唔同嘅 seminar 俾大家去認識。點解於博弟兄會願意開放佢咁美麗嘅家園俾一班唔認識嘅人喺度搞震啦，係嘛？咁咧，仲有咧就係我哋5月4號咧有個製作香水喺教會喺Clayton 嘅。如果你想母親節，因為跟住係做嗰個香水係俾母親節㗎嚇，咁你想做一個特別嘅香水送俾媽咪嘅，或者送俾個女都得啦。咁咧你就留意我哋嘅單張5月4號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哋仲有咧就係呢個一陣間咧我哋有下午茶啦。咁下午茶之後咧。下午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遊莊園嘅。咁我哋會分4隊啊。咁你哋咧有4隊企晒喺嗰度，我哋就跟你就可以帶住去行啦。咁唔想大家蕩失，好唔好啊？咁樣咧就下午茶之後咧，大家可以互相交流。咁我哋今日咧就喺度結束啦。咁仲有冇禮物？有。如果你哋個名牌咧有粒星星嘅咧，可以去 Anita Sam 度攞禮物，同埋新嚟嘅朋友都可以攞㗎。係啦，點解你有粒星咧？你係幸運兒啊，所以你就可以攞禮物啦嚇。Anita Sam 可唔可以高舉禮物啊？好，咁而家咧，我哋就係去下午茶啦。係啊，我哋而家可以攞翻嚟，係啊，去攞下午茶啦。咁我哋會有姊妹係分派嘅。